Hello，大家好，櫻花嘅季節嚟咯喎，我哋而家咧最啱就化一個有櫻花感覺氣息嘅妝容。今次咧就用咗 Maybelline 嘅 Instant Age in White Concealer，可以咧令到浮腫嘅黑眼圈明顯減退咗嘅。之後咧就用咗 Maybelline 嘅白 in One BB Cream，MAC 嘅定妝粉咧更加係搽完 BB Cream 之後咧可以更加光澤。Innisfree 嘅 Auto Eyebrow Pencil 咧更加係適合我嘅眉形首選。今次咧就用咗黑色，我嘅眉形咧就係比較咧稀疏一啲嘅，而佢咧就可以打造我更加立體啲同濃密啲啦。想令咧攞雙眼皮咧可以好似雙眼皮咁咧，更加唔少得用雙眼皮貼啦。我咧就用咗 Beauty World 嘅眼皮貼，呢種眼皮貼咧係雙面膠紙咁嘅，即係話咧另一邊咧都可以黐住眼皮嘅喎。之後咧我就用咗 Mono Eyes 香檳金色做底層嘅眼影，之後咧就喺眼尾嘅 Y 字形咧就用 Etude House 嘅深紅色眼影。要注意啊，因為呢個雙眼皮膠紙咧係雙黏性嘅關係，所以咧眼角位嘅眼影咧係比較難上嘅。막상 뭐 별거 있나?之後咧就用 Etude House 嘅粉紅色搽喺尾端，咁咧就令到眼影咧就有漸變色同埋更加有立體嘅效果啦。眼頭咧就選用咗 MAC 嘅白色 eyeliner， 咁咧就可以營造咧粉紅色同白色嘅櫻花瓣感覺啦。之後咧就用 Maybelline 嘅 eyeliner， 隻眼咧就可以更加大同埋有神嘅感覺啦。Maybelline 嘅 Lash Sensational Mascara 咧，更加令眼睫毛咧可以立體感同埋自然嘅水潤。光影咧就用咗 Muji 嘅珍珠光影，閃粉嘅效果就令到 T 字位同埋面頰部分就更加明亮同埋立體啦。陰影方面咧就用咗 IPSA 嘅陰影，望落去咧就自然啲。比較扁鼻嘅我咧，鼻影咧就更加唔少噶啦。眼影方面咧就用咗 Etude House 嘅 Grapefruit 色，望落去咧就通紅一啲同埋粉嫩啲啦。Etude House 嘅 Fresh Cherry Tint 嘅唇彩咧，無論食嘢啦或者8個鐘以上咧，個唇彩都唔會甩色噶。最後用 concealer 修飾一下嘴嘅唇影。香檳金色嘅花蕊佔粉紅白色嘅花瓣，係咪好有櫻花嘅效果呢？中意嘅話訂閱我哋 Reason 同埋俾個 like 我哋啦，拜拜。